人樁啦。咁其實除咗我哋簡單咧學過攤打啦，之前我哋同你學習咗攤打啦，其實咧仲有另一個動作可以學嘅喎。我哋今日不如試下用捆手啦。捆手嘅意思咧，即係一隻攤手，一隻綁手，將兩個動作夾埋一齊咧，就變咗捆手啦。我哋可以用呢個木人樁練翻我哋個捆手嘅距離感啦。咁首先一下，我哋嘅右邊捆手一下啦，手指係指向個木人樁嘅。第二下啦，就左邊啦，都係捆手喎。不過今次左邊攤手係左手嘅。好，我哋再講多次，係啦，一都係指住個木人樁啦，手指應該要。第二都係指木人樁嘅喎。好，再嚟多次啦，一。